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君啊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套雅居樂面面嘅別墅，佢呢啲咧好少放出嚟嘅。今日睇呢套咧係佢全新裝修嘅，乜都幫你執掂好噶啦。依家跟住我睇下佢負一樓先。佢呢度一入嚟咧就係你嘅私家車庫噶啦。佢入面咧負一樓咧幫你做好嗰啲卡拉 OK 個運動室啊，全部幫你整掂晒噶啦。最緊要嘅電梯都幫你裝埋。係嘛？呢度係可以整個軟件室啊，睇下電影啊，咩都 OK 噶啦。呢邊咧，佢幫你做咗個多功能運動室，平時冇咩事咧，都可以喺呢度搞下運動，乜都 OK 噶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正大門入嚟咧，右手邊咧幫你做咗個鞋櫃噶啦，全部幫你搞掂好晒。呢邊再入嚟咧就有個廁所，呢邊廚房、餐廳全部幫你搞得好好睇睇。嗱，佢電梯咧直接可以上到4樓噶，落點咧仲帶住個好大嘅天台。呢邊出嚟咧就係後花園噶啦，平時呢度種下花啊、種下草啊，完全係 OK 冇問題噶。其實呢度咧佢係加建出嚟嘅，你可以睇到對面嗰邊，其實佢係後花園。點解嗰啲地下室咁大咧？就係佢加建咗上面，所以話地下嘅空間咧就好大噶啦。我哋依家咧喺2樓，一間房嘅陽台上面。佢2樓總共2個頭間嘅，佢全部都帶得一陽台，入面嗰啲衣櫃啊、嗰啲咩嘢全部幫你電製做好晒噶啦。呢邊咧佢一個套房嘅洗手間，全部都幫你做好。你睇下個洗手間幾大，係嘛？好，跟住我哋嚟呢邊呢個套間咧都係一樣，嗰啲衣櫃、嗰啲電製嗰啲嘢全部幫你執掂晒。陽台嗰邊都有，陽台上面咧佢仲幫你做咗嗰啲斷橋窗呢啲嘢整落嚟一套嘅話。都唔平噶，係嘛？佢呢邊呢間屋嘅洗手間咧，就係呢個門後面，呢邊係啦，一樣都係一樣嘅。嗱，依家我啲位置咧係3樓，3樓佢同樣做咗2個套間嘅，3樓個陽台都係一樣咁大，係嘛？呢邊都係洗手間，嗰啲衣櫃啊，嗰啲咩全部幫你執掂晒噶啦。呢邊咧都係做同一個套間嘅，呢邊咧就唯一嘅係做冇窗噶啦，全部幫你做晒。你睇佢洗手間呢邊乾沙分離，全部幫你執掂晒。呢套房嘅佔地咧係153方，佢產整面積咧係235方嘅。其實佢加建之後咧，實用面積差唔多去到400方。依家業主開價咧398萬，如果有興趣，關注我，帶你實地睇樓。